歡迎嚟到雲夢境，我係 Wendy。今集第二集，夢見祖先啤住我。記得呢個夢呢，係喺我仲讀緊書嗰陣發嘅。當時係中三準備升中四嘅暑假啦。講返少少背景先，我以前間屋呢，就有3間房。我嘅爹哋媽咪一間啦，我細佬一間啦，咁我就同阿妹一間房嘅。我細佬嗰張床呢係單人床嚟嘅，而我同阿妹呢就係瞓碌架床嘅。咁基本上成個暑假我日日都喺度睇緊鬼故事嘅節目，因為我超鍾意聽鬼故。直至到8月嘅呢一日呢，由於係農曆7月份啦，咁我又冇懷疑佢係7月14啊，定係幾時喎？總之就農曆7月啦。咁當日呢，我中午就好似平時咁樣瞓咗喺我細佬張床嗰度，煲緊台灣一個專講鬼故嘅綜藝節目啦。煲下，唔知係咪嗰啲叫做咩啊？飯氣攻心啦。咁就唔小心瞌着咗。喺呢度呢，又要同大家交代返我間房嘅格局喎。我同我妹間房呢，咁就我瞓上格床啦，阿妹就瞓下格床嘅。咁我哋張床呢，就對住呢會有一個衣櫃啦，而衣櫃嘅旁邊呢，就係一張電腦台嚟嘅。咁即係話呢，如果我瞓上格床嘅話呢，就淨係會見到衣櫃頂咯。咁喺夢入邊呢，我就瞓咗響自己張床嘅上格床啦。咁阿妹呢，就喺呢個斜下角嗰個位，電腦台嗰度呢，就唱緊 cover。我呢，就嫌佢唱得又難聽又大聲又煩，所以呢，就叫佢收聲啦你。咁喺夢入邊嘅時間呢，應該大概係下晝5點半左右啦。咁我媽就收工啦。當門鐘響嗰一刻，我心諗大鑊，唔記得咗煲飯添。一陣間實俾阿媽鬧啦，因為平時佢都會要求我5點零鐘就煲定飯，等佢5點半左右收工就會返屋企炒2個菜，咁啊大家都可以食飯。於是我借啲意繼續喺度扮瞓啦，但係我又聽到阿媽鬧完我之後收到個電話，咁就話阿契媽約出去食飯。我阿媽仲答佢好啊，個衰女包都冇煲飯，今晚我唔帶佢出去食啦，由佢瞓飽佢啦。我心諗咁點得㗎？於是我諗住叫阿妹踢爆我喺度詐瞓啦。正當我諗住將個頭轉向呢個衣櫃頂方向嘅斜下角望個電腦台，叫阿妹，喂，你同阿媽講我詐瞓㗎嘅時候，我都未講啊，我就見到呢，原本我喺衣櫃頂擺滿晒書啊，同埋一個風扇嘅嗰個位呢，啲書同埋風扇都唔見咗喎，就出現咗一個着住孫中山衫嘅阿叔。咁就好兇狠咁樣啤住我啦，佢淨係得半個身㗎咋，跟住件衫呢，就係好似孫中山着嘅衫咁樣啦，再加上佢又唔出聲喎，個眼神又超恐怖喎，總之就係好狠狠咁樣啤住我，嚇到我即刻攞張被冚返住自己嘅頭先，跟住我諗住向另外一邊應該會冇咁驚啦。第二邊呢，其實係一埲牆嚟嘅，即係我張床係貼住埲牆擺㗎嘛，咁所以另外一邊呢，就係一埲牆啦。喺牆身呢，我就本身掛咗一排勾啦，即係嗰啲牆身嗰啲轉窿就可以勾到啲嘢咁樣，嗰個鐵勾咁樣啦。我就放滿晒啲手袋啊、外套啊嗰啲，但係呢，我頭先見到個阿叔咁兇狠喺個衣櫃頂咁樣啤住我嘅時候，我諗住攞張被冚住自己，然後望過去牆身嗰邊，應該會冇咁驚。然後我靜雞雞拉低張被，望住個牆嗰邊睇下會唔會見到阿叔嘅時候，點知仲驚喎！我見到成幅牆變咗掛滿晒林乜乜嘅神主牌，之後我就嚇醒咗。而醒返嘅時候呢，我仲喺我細佬張床啦，而時間呢都只係下晝3點。
屋企又得我一個冇人，嚇到我成身飆晒冷汗。事後我都有打畀我朋友分享呢個夢，佢話可能係因為我啲祖先呢，成日見到我喺度睇鬼片啦、睇鬼故、聽鬼故咁樣啦，就叫我7月啦，唔好睇咁多喎。雖然唔知係真定假，但係直至到開學之前呢，我都唔夠膽再睇鬼故啦。大家覺得到底係咩原因呢？我會見到個阿叔怒啤我，同埋點解會見到成幅牆都掛滿晒林乜乜林乜乜嘅神主牌？唔通佢真係我嘅祖先？而真係想叫我喺7月少睇啲鬼片啊？定係有啲咩原因會現身呢？